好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呢個香山新街市啊，介紹一個店俾大家。咁咧嗰個店咧就呢度嘅。咁啊，香山新街市入到嚟，呢個就呢一檔啊，元小餃啊。咁啊，有朋友話喺呢度買過元小餃嘅嘢食，咁啊都 OK 喎。咁樣咁咪特登過嚟同大家拍下元小餃。咁佢咧有啲咩食咧？就係咁樣嘅，佢有呢啲咁嘅嘢。咁啊，梗係食餃子啦，係咪？食餃子啦。咁啊，係咁樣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不妨啦，餃子佢裏邊都有一兩檔係賣餃子嘅，即係賣餃子嘅。咁啊，自己買翻去，自己廚房自己整咯，係嘛？咁啊，呢個朋友話介紹都食過，都幾好咁啊。咁啊，特登啊過嚟呢邊拍俾大家，就好似一個香山新街香山新街市入嚟嘅第一檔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揾到呢個元小餃啊，係咪？咁元小餃咧，譬如喺個出邊呢度咧已經又係有晒啲每一斤嘅錢幾多錢嘅，咁啊按自己嘅份量買啦嚇。咁啊，我正話咧就每樣我係點咗兩樣啦，咁啊每樣10蚊啦，咁啊睇佢。等陣咧，如果佢做嘢之後咧，我就拍一個俾大家睇啊！佢10蚊係點嘅份量啊，咁樣同埋翻去之後咧，好唔好食咁啊？好啦，咁啊拍到呢度，咁啊主要介紹俾大家係呢個元小餃啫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嚇。OK， 拜拜。分享出去啊！分享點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